冥王星自5月起喺水瓶座逆行，呢位生命嘅轉化大師，總會將我哋逼到崖邊，一度窺見生命最脆弱、最陰暗的一面，亦令我哋看見自己最崩潰、最絕望嘅一面。不過，隨着冥王星終於恢復順行，即使陰影唔會一時被吹散，卻會引領我哋跟沉重嘅包袱作最後嘅道別。回望5月初開始，有邊啲課題反覆地掀起波瀾，令你重新看見嗰啲深埋喺潛意識底端嘅成長陰影？有時我哋會喺問題事過境遷後，安逸地過活，以為逃過了、避過了，問題就會不了了之。但冥王星從來唔俾人僥倖地逃之夭夭。當呢顆最深刻嘅行星掃過你星盤嗰啲重要領域時，你必然會刻骨銘心地體會到佢帶俾你嘅課題。冥王星逆行期間，你可能會遇上一啲不斷打擊你價值觀嘅人，同你苦苦糾纏而唔放過你。你可能會被打壓、被背叛裏，感受到成長曾帶來嘅創傷。你可能會喺重要嘅關係裏，發現自己失去界限與權力，不停地耗損，卻唔敢又唔甘去離場。冥王星嘅逆行，正透過唔同方式去重新掀起一個人內心嘅恐懼、痛苦與陰影，俾我哋重新挖出意識底下嘅雜質同毒素，迫使我哋去正面處理。但隨着冥王星順行，加上金星優雅地轉入天秤座，我哋被逼進困境之後，不必然要通過猛烈衝突來嚟轉化陰影，而係嘗試用更平和、更具智慧嘅方式，重新梳理自我，並從嗰啲有意無意傷害自己嘅人手中，拎返屬於自己嘅力量同平衡。我們可以喺呢段時期重新反思，邊啲人或事物是時候需要結束，需要果斷地斷捨離；邊啲階段或環境，你認為係時候同佢告別；邊啲關係令你無止境被消損，你點樣去設立健康嘅界線？邊啲關係隱藏着權力拉扯，你點樣確保自己嘅自主權？無論你親手結束咗啲咩，或者被結束咗啲咩，重要嘅係看見自己喺結束入面告別了什麼。只有我們喺每次結束入面，真正地同舊有嘅自我告別，唔再喺下個階段中重複同一個循環，先真正咁得以重生。